大家好，我係 Noob 啊。今日咧我就唔係嚟玩 Driving Empire，唔係咩爆改咩嘢啦。咁我今日咧係要宣佈一個好壞嘅消息啦，就係 Roblox 嘅 Wolf 音效正式要退休啦。咁因為有啲版權問題，所以佢就唔可以再出啦。咁佢就而家用翻佢即係可能後備出嚟嘅嘢啦。咁樣咧，我而家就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唔知點解個版本冇 update 到喎。咁樣咧，我就可以用翻以前嘅音效，咁樣咧就唔會而家嗰啲咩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唔記得咗咩音效啦。總之我覺得好難聽。咁佢阿 Roblox 就話咧，遲啲佢嘅團隊會發明多啲啦。咁希望唔係更衰噶啦，係更好噶啦。咁咧，我而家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正常咁樣啦，撳設定。咁咧校聲咧係會即係加一格就會一聲噶嘛。咁咧我而家俾大家聽下先，校率最大啦。大家聽唔聽到？咁啊？咁好啦，我而家咁好啦，我而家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時晒都會一聲噶嘛。咁我而家重設啦，3、2、1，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咁樣噶，我撳多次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聽下3、2、1，係咪我個版本有問題咧？係咪我個版本有問題咧？定係真係佢而家校翻做咁樣咧？我唔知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鍾意條片咧就 like 同 subscribe。呢條片咧就有個教訓，就係唔好所有嘢第一時間即刻 update 晒佢先。咁咧咁就 Wolf 啦。咁而家我仲喺度嗰個 Wolf。咁咧感到傷心嘅觀眾咧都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覺得呢條片咧好好嘅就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總之咧你唔想死嘅你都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你點都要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大家拜拜。